係希蓮，我係 Camilla。今日我哋會介紹零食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首先我哋有呢個戒指糖，大家中唔中意食啊？呢個係我哋兩個最中意嘅，呢個係提子味啊。之後就會有呢個切卡華嘅軟糖，呢個軟糖係日本出產㗎。大家係咪好中意切卡華呢？呢個呢係一個軟糖，唔係，呢個係一粒粒嘅朱古力嘅，佢外邊個膠袋仲要係熊貓嚟嘅，係今年中國瑩瑩生咗兩隻小熊貓啊！大家知唔知啊？然之後就係呢一盒曲奇餅啦，大家邊個中意食嘅舉手。等我食翻塊先。然之後就係呢個餅，估下咩嚟嘅？呢個餅大家又中唔中意食咧？係北海道嘅手信嚟嘅。呢個就係一個啫喱，呢個就係荔枝味嘅。呢個雪糕杯好好食㗎，呢個係士多啤梨味，仲有朱古力味。然之後就係呢個。呢個叫做呢個好好食㗎，大家估下係咩嚟嘅？然之後呢一堆切卡華嘅糖啊，有提子味同埋白桃味㗎，好好食嘅。小白貓，呢個咧就係嗨超，呢個最中意食嘅，留言喺下邊啦。呢粒蜜蜂糖好甜，好好食㗎。專攞嚟送中藥嘅，邊個病咗我就俾一粒佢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咖啡味嘅餅嚟嘅，佢好好食㗎，但係小朋友就唔食得咖啡，我哋都係留翻俾大人食啦。仲有呢一個係我最中意嘅，呢個係益力多味嚟㗎，好好食㗎，我最中意就係撕成一條條咁樣食㗎。然之後最後呢一個就係呢個，呢個咧就係有薄荷味㗎，好好食㗎。如果你哋都中意食嘅話，記住 like 啊！今日我哋介紹嘅嘢就係咁多，邊個中意食零食嘅話，就記住咁 like。我哋下片再見啦，拜拜。